大家好，YY Swatch， 咁就新貨新標平價，原因就啲標今日係有啲得意標，嗱機械標咧就普通料，升在平，今日大家可以睇下介紹，唔係石英標啊，咁機械標咧睇個款啦，就特色面啦，咁啊全部都係類似啲北極星咁嘅款啦，或者接近啦，呢隻係差唔多北極星咁嘅樣，但係佢唔係宇宙啊。係啦，佢唔係宇宙，呢啲古董錶嚟嘅。咁倉底啦，北極星咁嘅樣啦，Fairy Watch 啊，好，而家嚟料啊，介紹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講下啲平價石英錶先。咁呢啲石英錶全部都係400蚊一隻，講咗先，每一隻都係400蚊。預先講咗先啊，每一隻都係400蚊。咁但係咧，你3隻買晒佢啦。我收你800蚊，即係買2送1，咁快快脆脆，係咪好正咧？因為點解咧？我真係唔想喺呢啲標度成本效應啊！咁咧就即時快脆講啦。Navy Force 啦呢啲標係應該係呢啲標係倉底啦。咁照字讀咗先。橙字黑殼軍標款啦咁立體字嚟嘅，咁有冇夜光咧？我估係冇嘅，色嚟嘅啫咁獨特嘅星期日曆設計呢個係特別之處，就星期呢度一個日曆喺呢度就即係個窗分佈得特別啲啦，軍標元素啦，48mm 啦，未用過嘅。咁但係呢條帶咧，我只可以咁講，好 fit。如果個扣有 logo 咧，我當佢原裝嘅。咁但係因為冇啦，同埋黑殼啦，跟埋有鋼扣，咁所以咧我就話呢條帆布帶咧，我唔肯定係咪原裝，但係呢條靚帶嚟嘅，厚身帶嚟㗎。劏呢條帶去賣1嚿水，嚿半水，淨係賣呢條帶已經賣嚿半水。咁睇下個樣先，尾字仲喺度啦。Navy Force for Dream 啦有型號有成啦，大陸做嘅，屌 Man China 原來，我以為英國牌子添。咁4嚿水一隻，48mm 好撚大隻咁就行緊啦。慢跳星期啦OK 正常嘅咁上手咁嘅後果，再攞遠啲睇。戴上手係靚嘅，呢一點係污糟定咩啊？污糟，走咗好睇啦好睇嘅 OK， 咁就4嚿水。另一隻咧就係呢個真係唔識讀啦，又係啲精品錶時裝錶嗰類啦，兩針咁睇到好薄，個設計好正嘅都。呢個24，唔知乜鬼嘢24。咁呢條米蘭帶啦，領螺絲啦，做工就一流嘅，講真一句，即係好多錶而家係講做工噶啦。咁底櫃喺呢度啦，呢隻係未用過嘅，全原裝超薄啦。試咪上手後果，跟住讀紙啦，但係都係好睇嘅錶嚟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3隻買嘅話咧，打勻唔使300蚊一隻，3芯都要900嘛，而家800蚊就2隻。咁呢隻咧就倉底啦，未用過，石英錶40mm啦，米蘭帶啦。屌呢個我自己寫字自己都睇唔明，簡約設計咁真係好簡約嘅。係咪全鋼咧？我睇下佢寫咗咩先。Savannah Coating Crystal。藍寶石鍍層嘅水晶，唔係藍寶石玻璃係藍寶石鍍層嘅水晶。咁全鋼嘅全鋼嘅。咁一體化錶殼啦，呢個殼做得幾靚，咬耳啦，領螺絲啦。OK， 好，跟住第3隻咧就 DNG 啦。中意有一個自己識嘅牌子，咁擺喺呢度，都係400蚊隻。咁呢隻2手嘅
石英錶電視機，咁啊37mm 啦，17cm 滿圍，蝴蝶扣，底蓋，OK， 鋼錶咯，係得呢兩嚿嘢膠咯，耳仔用膠做緊，即係幾得意喎，攞嚟襯。好啦，咁啊試埋上手，係啦，每隻都係400蚊，3隻攞晒咧就800蚊，即係咁嘅樣。咁800蚊咧就可以一個禮拜3隻錶，即係咁嘅樣，三隻加埋800蚊啊。咁啊啲時間唔準嘅，因為亂咁教嘅。好，咁啊呢度講完啦。咁啊講下啲，俾啲篇幅講下啲特色啲嘅古董錶啦。第一隻係鐵達時，賣到咁貴嘅鐵達時上鏈錶咧，都對於我嚟講都少嘅。通常呢啲 boy size 咧8嚿水到嘅啫，但係呢隻一定1000蚊。嗱，50年代錶呢條帶用帶係倉底嘅，因為係我喺我嘅倉底入啲帶入面就執出嚟襯嘅，我就中意中間呢條坑嘅啫。咁呢啲因為佢本身有膠紙啊、膠袋啊，跟住啲膠袋咧就黐咗上去啫，咁啊可以抹走佢嘅，可以抹走佢嘅。OK， 上鏈啦，1080機身啦，1080即係咩咧？即係50年代到最多去到61、62年就冇再用嘅機芯咁啊。你如果睇翻以前雕陀嘅大花上鏈都有用過嘅。OK， 咁啊原裝特色嗱，最近係呢塊面嘅啫，原裝特色雙色面，呢個字體同埋呢塊面係特色嚟嘅。我冇字㗎啦嗱，你睇3692啦，個字形字體啦，同埋側邊黑色咧就唔係人手填㗎，唔係人手填，我放大啲睇，亦都唔即係去到咁靚嘅面咧，我就唔會攞去做嘢嘅。因為佢做得出嚟非常之正，我覺得好有氣質。30.5mm 啊，咁啊代用帶，咁咪試下上手啦。boy size， 講講呢條帶點改啊？大家自己改啦，你見到嘅。睇住呢度有一點噶嘛，將呢條恤咧打出去就得噶啦。打出嚟咧就去攞走塊片，攞走塊片咧就可以甩出嚟㗎啦啊！你打咗出嚟你就知點搞㗎啦，打咗出嚟就鬆㗎啦，好易搞啊！如果唔係你要換皮帶都得嘅，你咪睇下皮帶效果如何咯。咁當然呢條皮帶大咧就係呢條18，呢啲應該用到17嘅皮帶啊，17嘅皮帶，換皮帶都得嘅啊。咁呢1000蚊啦，咁就睇翻個交易規則啦嚇，可以減100啊，即係順豐或者係呢個叫咩啊？烏溪沙自取啊，係啊，呢隻係靚嘅。好，第二隻一樣50年代嘅錶，我揾翻張紙先。Hobie 啊！呢個牌子我都唔識嘅啊，好多牌子我都唔識嘅。咁你如果查翻，你咪查翻 Hobie History 嗰啲咁嘅嘢，咁啊可能就會揾到。咁啊，先講紙上資料啦，近未使用品啦。近未使用品嘅原因係因為佢後面嗰張紙仲喺度咯。OK， 咁啊上鏈啦，17寫啦。其實呢隻嘢咧，我哋叫粗馬王，佢又唔係粗馬，佢係粗馬王。你聽下上鏈聲。上鏈聲冇粗馬嗰啲下起聲嘅，咁但係佢擺輪咧係扁擺，佢呢啲分分鐘50年代都未到啊，可能40年代都唔定㗎嚇，因為佢個擺輪。咁啊最緊要係個款北極星啊，北極星即係宇宙最出名。我玩錶嘅年代咧，我講緊10幾年前，16、17、8年前啦。宇宙嗰啲北極星咧係2000蚊到嘅啫，2000鬆啲蚊到嘅啫。咁但係依家咧就過萬嘅，係啦，因為津特大師最出名㗎嘛。其中之一啦，一個係八卦，一個係北極星。咁啊，最緊要咧係呢塊黑面 ，typical 嘅黑面啦。佢可能就係因為佢未用過就咁擺，
所以令到佢發到咧啡又唔係嗱，好琥珀色嘅你睇，帶紅帶棗嘅，即係好似喺度玩咩咧？栗子色啊，其實係應該叫嗰啲紅木加絲色嗱，佢起油光嘅已經。你睇側邊嗰啲，最緊要呢塊面咯，呢塊面超靚咯。咁啊代用帶啦，咁代用帶本身咧，我就跟住呢條皮帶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呢條皮帶唔係好襟嘅咋嚇，睇下睇到啲嘢，咁所以我俾多條帶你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唔好同我講話減，唔要呢條皮帶減幾多，冇得減㗎啦。咁啊價錢1300蚊，咁啊如果烏溪沙自取或者順豐到付咧，就減100蚊啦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帶開，乜嘢都唔記得帶。頭先有冇睇呢個？我試下開個機芯啦，我開埋呢個機芯啦嚇，睇下出唔出到出嚟。都係揾支嘢 keep 佢啦。嗱呢個鬆嘅，嗱睇下底蓋啦。以前啲古董錶咧係入面都會打埋呢個魚鱗紋嘅。咁啊，第73600隻啊，定係點啊？用呢個序列號啦，咁咪睇埋個機芯啊，1080玉啊，呢個係21寫嘅，對唔對到焦先？係啦，咁光鮮嘅，英德86避震啦。呢紋機芯樽黃又用啦，呢個雕陀都用過嘅，1080啊嘛，咁但係版號會改嘅，咁通常17寫，咁點解變到21咧？呢4粒寫邊度咧？就係呢度啦。呢兩支嘢，擰圓螺絲有埋個片冚，咁啊呢個兩寫合，相對嚟講呢邊兩寫，嗰邊又多兩寫，所以17寫就變成21寫啦。咁即係等於係17寫嘅高級版本咯。好啦，我轉頭先擰啦，唔好阻太耐啦。試下呢個開唔開到？稍後我應該冇擰實嘅。嗱，最衰嘅開錶法咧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開。好多錶佬會開到花晒，就係你一線手咧就一條痕嘅啦。咁我而家就做緊一個錯誤嘅示範，係唔可以咁開嘅。但因為冇架撐，有人用鉸剪開就咁用啊，都一樣。咁啊倒埋出嚟，呢個機芯獨特㗎。睇個樣，佢同Oris 即係柯蘭士嗰個簡約法唔同啊，嗰個粗碼法唔同啊。你可以睇個擺碟，我攞呢個定一定佢，應該可以停佢，要好小心，我唔想喺度游絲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個係板碟嚟嘅，咁但佢17寫都照足俾你，同埋呢份機芯好簡約。如果唔係佢打住 Swiss Mat 咧，我係以為係德國版路嚟嘅。Dealers 啊，即係高級版嚟噶嘛 ，Swiss Mat 呢度啦，17寫啦，咁呢個係屬於粗馬王嘅系列之一，咁同埋非常之簡約嘅機芯，你睇下成個夾板就一塊平板夾板，咁佢有冇係咪毛坯咧？唔係，佢真係打咗磨嘅，係咁要打下啦。咁下低呢個寫住咩咧 ？EB。因為呢個板路真係好德國 feel 嘅，想有咩打 Swiss Mat 嘅？呢個可以再揾下資料。呢份機芯我唔可以話我未見過，我又唔可以話我見過，或者我未留意過啦。咁呢份機芯係有佢嘅味道存在嘅，佢同粗碼嘅分別係好大嘅，你睇下粗碼就知㗎啦。所以呢個我會定義為粗碼王咯，同 Oris 嗰啲自家機芯、上鏈自家機芯一樣。咁啊睇多次個樣。我唔冚個底蓋住，嗱你睇個面色幾靚，呢錶係個外觀真係好靚。咁係咪全鋼定半鋼？通常係半鋼嚟嘅，嗱半鋼嚟㗎，不鏽鋼底，咁就半鋼。係啦，咁呢啲係倒粒嘅，冇甩啊，冇甩冇見黃冇成啊，大家睇下。冇嘅，冇甩嘅。呢個度應該倒甩嘅。OK， 好，我轉頭先擰翻佢。跟住係拉士嗰隻，拉士嗰隻都係一樣，好似北極星咁嘅樣。呢隻自動錶倉底 Fairy Watch，
咁嘅樣。OK， 咁啊攞埋啲資料嚟睇先。價錢係2000蚊啊，倉底啦啊，連埋吊牌啦。冇資料，冇就係一塊吊牌。有冇2層咧？都冇，就係菲利威水吊牌啫。OK， 咁啊 Swiss 150幾年嘅，1858年就有呢個牌子。菲利威幫過邊個做咧？我諗下先，好似幫我 Setter， 唔知啊。佢係意大利珠寶公司啊，而家俾佢收購咗㗎啦。咁啊自動啦，2824啦，一樣係北極星造型啦。北極星咪就係宇宙，因為要超過嗰條咩啊，即係北斗嗰條咩航線，開到條航線為咗紀念，跟住就整咗個宇宙出嚟，揾阿張特大師整到個款。咁而家就類似嘅嘢就會揾佢啦。北極星嘅特色喺邊度咧？第一件標語啦，好似梅花啦，舊裝梅花咁啦，佢嘅標語係咁樣內收啦，咁所以你可以好明顯，你梅花都係借鑑過張特大師嘅設計嘅。咁第二咧就係除咗標面之外咧，側邊咧會做一個啦，拋光圈啦、色圈啦，通常嚟講係令身啦，或者有啲紋路嘅，跟住大釘咧就攞嚟做呢個小時刻度嘅。咁相對嘅嘢嗱喺呢度全都見到，係咪？同埋呢件唔係膠嚟㗎係嘛？呢件似係玻璃啦，或者我哋俗稱嘅骨膠啦，就硬嗰隻膠。咁就嗱兩個標語一定要內收嘅 ，OK。咁啊呢度大好多嘅38mm，自動啊嘛，拱玻璃啦，代用帶啦。代用帶係 Pausa 嘅帶啦，即係精工收購法國公司 Pausa 嘅帶啦。咁啊冇 logo 嘅扣啦，呢條帶靚帶嚟嘅。OK， 好，跟住有冇嘢睇咧？呢隻要2000蚊，其實我想要再高啲嘅，因為呢隻靚有倉底，咁咪算啦，咁咪試下上手後果。OK， 睇到啊！靚仔啦，跟住我哋睇埋開埋底蓋啦，睇埋底蓋先。資料喺晒度啦，自動8221680045啦 ，Swiss Made 啦，跟住嗰啲牙係得意啲嘅，嗱有張紙喺度嘅，我睇下擰唔擰得開，有嚿膠就有摩擦力。大家咧如果用手指擰錶咧，好多錶咧其實咧你發現咧你唔記得帶開啦。唔記得帶架撐咧，唔係擰得太實嘅話，你可以試下用手指擰開。但係記住個重點係咩咧？你好似攞住個橡皮球咁樣捽佢嘅咧，你係唔需要好用力咁撳落去嘅，唔好係盡量將個手指接觸面多啲搭上去，搭得多跟住你咪捽咯。咁好多下都捽唔到過去嘅，你冇理佢。你總之跟住搭完捽，輕輕力嘅啫，唔好撳得太實。我睇實你分分鐘撳埋個膠圈實咗咧，更加黐住，更加難擰。所以咧，分分鐘咧，你喺度做無用功捽幾廿下之後咧，終於有一下少少鬆動，你就捽到噶啦。可以嘗試下嘅。OK， 底蓋啦，31789啦嚇，因為我要提過機芯，因為好多陣時佢呢啲咧就係啦，用翻啲毛坯機芯啦。冇 logo 機芯啊，即係費緊熱打，有嘅224嚇，打咗喺度，好白玉嚟嘅。咁啊呢個底蓋咧係都有特殊之處嘅啦，睇下啲牙路啦，膠紙封咗嘅，得意嘅 OK。用咗19分鐘，我睇多次。1隻、2隻，攞遠啲先，你加埋呢隻，3隻，好，1000蚊、1300蚊、2000蚊，係啊，最貴就係呢隻2000蚊，今日 OK，咁啊多謝觀看啦，拜拜。